大家好，我係 Danny 溫黎明，歡迎翻嚟我頻道。今日我想講嘅就係喺2026年，我開得第一炮最響同埋最正嘅，應該就係去咗 Apple Store 度俾 workshop。喂，蘋果喎，你自己中意嘅品牌喎，你被邀請去同我哋一齊玩喎，喂，呢個係一個幾難得嘅機會啊，千載難逢嘅機會嚟㗎。咁當然亦都要多謝支持我嘅朋友啦，同埋佢哋相信我啦，兼呢就係俾機會我去發表我自己嘅一啲諗法，同埋同大家分享我點樣用佢嘅機器啦嚇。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正嘅一個 milestone 嚟嘅，對我嚟講。咁當然有啲人講，喂，你都唔係第一個啦，係咯，我就咪第一個咯，所以我就係其中一個咯。喂，其中一個咧。得甚丁㗎嚇，咁但係我真係要好感恩嘅，因為一直以嚟咧有機會去接觸到之後咧就可以用到佢哋嘅嘢咁樣。尤其是如果熟悉我朋友知道我係本身一個蘋果迷嚟㗎啦，無論我手機啊、電腦啊，甚至乎 Apps 等等咧，個 ecosystem 度咧都係蘋果嘅，所以我覺得難得可以同自己中意嘅品牌合作咧，係一個積翻嚟好多個福嚟㗎嚇，咁唔係話我唔用其他啲手機嘅，我都有用 Google Pixel 嘅，咁但係而家難得有一架你自己本身好中意嘅品牌，有得合作，有得可以去同大家分享我平時點樣去整嘢啊，或者去設計嘢啊等等嘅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嘅事情啊！我覺得可以同大家分享嘢咧係一個好開心嘅嘢嚟嘅，係，所以即係你難得你一直以嚟用緊 LV。無端有個 Hermes 走嚟揾你，喂，我咪合作下咁，喂，呢個都叫做 OK， 冇問題，係感恩嘅，多謝大家支持。咁當然有啲人就講，喂，你咁遲，即係練咗咁多年後，你而家先被邀請去搞呢啲咁嘅嘢，會唔會遲咗啊？我睇到好多嗰啲名人啊，或者 KOL 都已經做咗噶啦喎，而家先輪到你啊。所以呢度我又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嘅，就係。其實時間就係啱啱好嘅，可能你早叫我去分享嘅話呢，分分鐘仲死，分分鐘做到嘅嘢呢係不知所謂啊！我自問，如果我諗翻起，如果你多3年前揾我或者4年前揾我去做呢個咁樣嘅分享會嘅話呢，我分分鐘呢就係撲到直一直嘅，我係唔知點樣講，我係唔知點樣去處理。講真，所以我好感恩呢，就係每一段一直以嚟喺度帶住我或者呢教緊我嘅所有嘅呢個成個行程啊，呢個 journey 啊，我覺得係好正。講真，如果我唔係做咗電台，我係唔會知道點樣去組織我要講嘅嘢啦。我唔知道我要點樣去發表啦，甚至乎可能 public speaking 咧，我都係唔掂當嘅。即係可能好多唔同嘅舞台啊、唱歌等等，大家都熟悉噶啦。可能熟悉我喺舞台上嘅表演啊、唱歌呢啲嘢。咁但係能夠可以講座喎，喂，呢樣嘢唔係個個做得到嘅喎。因為大家嘅強項唔一樣，咁亦都可能因為我已經有咗所謂嘅 training ground 啦，喺988嗰度咧，已經一個好好嘅一個訓練嘅基地啊。因此而家我出去見人又好，或者上台講嘢都好咧，起碼都似模似樣少少啊，叫做咩啊？呃到食啊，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好多嘢係整定嘅，即係時間係嚟得啱啱好嘅，唔會話講你遲咗啦。或者你早咗啦，其實就係啱啱好要俾你嘅。所以一直以嚟我都想同大家講，就係如果你對一樣嘢好有信心，或者你好中意一樣嘢嘅，但係點解到最後都未輪到你呢？我想講嘅就係唔係未輪到你，係時間未到，唔係你唔好，而係你未準備好。所以當機會一嚟，你一準備好嘅話，你就會冇問題，壓力就會少好多。老實講，如果呢咁樣嘅事情喺我3-4年前俾我嘅話呢，我諗我會幾日瞓唔着嘅。咁但係好慶幸啊，呢一次咁啱好忙啦，當然仲要好忙啦。咁多嘢拋埋過嚟呢，我係冇嗰種叫做所謂壓力，反而呢，我只係會擔心我會唔會叫做講得唔好，尤其是喺現場要 speaking 噶嘛，就 maybe you need to speak a lot. To be honest,I have no problem speaking, but when 喺 public speaking 嘅話咧，我就會揾唔到嗰啲字，好差，即係好似中文咁樣樣華語啊，說華語其實也是沒有太大的問題啦。
如果這樣子普通聊天呢，我覺得我還 OK 的。可是遇到一些比較重要的關鍵時刻，比如說錄廣告啊、舞台啊，我就會有一點害怕的感覺。至少現在我有一點 training 過後我沒有這樣怕。雖然也是怕啦，但至少沒有那種死火咯，唔知要講咩好啊。至少我同佢噏多兩嘢。我最記得有一次我哋拍廣告呢，我同阿 case 嘅，咁我哋要講一略好多華語，咁啱我嗰段呢就好多華語字嘅，就講咩海外局3令節就完成了，沒最低消費，馬上夠用吧，全部東西都係容易完成。嗱，我咁講好似冇問題啊，但係一到廣告一錄嗰個時候咧，死火咯，海外局海外局好在 case 救咗我啊 ，so 呢個 which 係我覺得我即係呢個最弱雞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好彩咧，一直以嚟旁邊都有好多朋友支持我同埋幫助我，所以呢一次亦都一樣。亦都係俾我感受到咧，就係好多時候咧，你想擁有嘅嘢咧係唔會遲嘅，其實係未到啫。如果你好渴望一樣嘢嘅話咧，其實佢已經發生咗噶啦，即係喺未來，你只需要咧就係等到嗰個時間。你係攞到佢噶啦。如果未到你嘅話，其實一定有好多原因嘅，包括可能自己本身未準備啦，或者其實時辰未到啦時間未到啦，或者一定有啲原因，可能自己本身可能都未必可以就係接納到。如果真係嚟咗嘅話，你可唔可以肯定你真係做得到先？就好似如果無端端俾你發達咗100萬俾咗你啦，你識唔識得點樣用佢先？分分鐘我哋使晒佢都唔知發生咩事啦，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其實好多時候呢，大家都喺度練習緊，喺度生活緊，去體驗緊生活之後，當你想要擁有嘅嘢，佢自然就會出現噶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咁多年嚟學懂咗嘢啦。就好似愛因斯坦講過，相對論，時間係不存在嘅，時間係唔存在嘅。只要你信，佢就會出現。只係可能未到，咁但係我哋本身就係俾個時間框框咧，就係叫做就鎖死咗啦。我哋覺得遲早同埋早咗，咁但係其實係一定會發生嘅，只係未發生啫。即係遲早嘅事啊，遲早嘅事啫，係會發生嘅。所以如果你有個夢想，你有啲嘢你想做嘅，我嘅 advice 多數人哋都會講噶啦，堅持啦，唔好放棄啦。呢啲太過 mainstream 咗啦，堅持。唔好放棄咧，呢樣嘢明噶大家，但係最重要就係咩呢？就係你要堅信，你要 consistent， 繼續爬過去。好多人就係喺半路中間呢，就係唔相信，所以就斷咗啦，走咗。咁當然有好多唔同另外嘅 case 嘅，我哋唔好講嗰啲先，就係講緊如果你真係好渴望一樣嘢嘅話，佢一定會發生嘅。即係你好奇怪噶嘛，你冇理由無端端會好渴望有一啲嘢嘅，好渴望有一種嘢發生嘅。如果你想好渴望佢，你好期待佢，你好相信佢會發生嘅話呢，其實佢已經發生咗，即係喺你前邊啫，係你未行到過去，你一定會行到過去嘅，純粹係遲早嘅事。所以要記住呢句說話，即係我講嘅我認為嘅就係唔係你唔好，而係你未準備好，發生係遲早嘅事，所以冇俾自己太過執着，太過在意。未發生唔係你唔好，而係你未準備好。呢個影片可以鼓勵到你啦，同埋我哋努力加油啦！我哋一齊喺2026年衝出亞洲。我哋喺2026年呢，要比我哋以往呢做得更好。我哋下個影片再見，記得訂閱同埋 like 同埋 share， 多謝支持啦！記住呢，就係同大家分享啦，當然多啲留言啦，因為可以幫助呢個影片呢同埋呢個頻道呢，就係健康咁成長嘅。我哋下個影片再見，拜拜。